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ri。今日我哋要講嘅係 shoulder internal rotation。咁呢個運動咧就會 work on 我哋嘅肩旋轉肌啦，負責內旋嘅肌肉嘅。咁我哋首先用嘅器材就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就係一條橡筋帶啦。咁就將佢綁到去一啲窩巴或者一啲硬淨嘅位置就 OK 噶啦。咁佢 set 好個 position 咧，首先我哋隻手咧個手踭呢一個位置要做一個90度，係啦，再拎實我哋嘅橡筋帶啦。咁記住啦，隻手咧手踭呢個部分咧最好就靠近翻身體嘅，然後做嘅時候咧就捉緊個橡筋帶啦，就係再將個橡筋帶拉埋去自己身體度，小心啦，就唔好將成個身咧去咁樣拗嘅，係啦，淨係我哋前手臂 forearm 位置轉過嚟，再慢慢翻出去。如果你覺得呢個阻力唔夠的話咧，你甚至乎可以向外踏出一步啦，將個阻力增強。但係記住個手踭都係要 tuck in 翻，黐翻實我哋嘅身體內側位置，將個橡筋帶拉埋嚟，再慢慢翻出去。係啦，今日咧我哋就講到嚟呢度啦。Thanks for watching，拜拜。